咁我哋嗱，你而家向左後方睇，向睇飛機出邊有個嘢喺度喐緊，係咪？係。呢個就係我哋嘅襟翼啦。咁我哋就要測試佢啦。我哋起飛之前，我哋就要測試佢。OK， 跟住放翻喺我哋嘅起飛位就係15度嘅。OK。我哋試個車下。让你马3准备好前滑出。让你马3可以滑出查理跑道外岛。可以滑出查理跑道外岛，让你马3。好，垃圾開223。223收到，讓你馬3。我哋同姐姐擺擺手，我哋就出發啦。OK， 係啦，咁我哋個腳下面有兩個腳踏嘅，你睇下夠唔夠長？唔夠長就我哋就唔需要理佢啦。咁我哋就係右腳踩啦。我哋而家係咪要右轉？咁我哋右腳踩落，你見我右腳踩落去，佢又右轉噶啦，係咪？呢個就係只係喺地面嘅時候需用到嘅啫啊！空中嘅時候我哋揸住呢支桿，係啦，向後拉，係啦，飛機就會抬頭上升啦；向前推，飛機就會低頭下降啦；向左，飛機就會帶左坡度左轉彎；向右，飛機就會帶右坡度右轉彎。OK， 呢個就係我哋喺空中嘅操作，就靠手呢支桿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儀表啦，你睇住呢個中間呢個係啦，藍色代表天空啦，棕色代表地面嘅，中間有個黃色嘅小三角尖嘅，嗰個就係我哋飛機啦，因為我哋喺地面，所以佢指令係咪？咁左邊係速度表啦，右邊係高度表，上面282呢個就係我哋嘅航向。123個 Fox 3轉彎落地連續。可以3轉落地連續。讓你們3聲已經要求。可以連續123個 Fox。可以正馬要求。係正要求，讓你們3。好，咁我哋就入跑道就準備起飛啦。好，嗱，我哋準備向左對正跑道，係咪？我哋就準備起飛啦。讓你們3對正前起飛。馬3可以起飛。可以起飛，讓你們3。好，咁我哋就推右門，我哋望向前方。我哋沿住個跑道中線畫啦，係咪？好，跟住速度慢慢開始顯示到60，慢慢向後拉。係啦，向後。好，係，好，咁我哋就起飛啦啊！咁我哋睇住我哋高度慢慢上升，睇住啲屋係咪慢慢變細？高度到300尺啦，我哋又收個襟翼啦，關風關燈嘅啊！好，咁慢慢我交俾你操縱好冇？好，嗱123叫3轉彎落地返回。我哋準備落地。我哋準備落地啦，1叫。讓你們3就啊！好，我哋手向左轉，向左用少少力，慢慢係啦。好。慢慢向手向右回翻，向右，係啦，回翻正。OK， 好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基本操作啦，係咪？我哋可以試下，仲想咩試下左右轉？係，我哋先將機頭向前推，係啦，我哋要改轉平飛啦。OK。好，我哋試下左轉，向左。好，我哋再試下向右。係啦，右轉你就要睇右邊啦，係咪？記住呢個坡度嚇，好，慢慢回翻正。跟住我哋睇出邊，睇左邊有條橋，見唔見到？有。好，我哋向左轉，轉過去對咗條橋嚇，慢慢向左轉。係，坡度唔好大，保持住，慢慢轉過去就 OK 啦。好，慢慢回翻正。咁你之前有冇玩過山車㗎？有。會唔會驚？咁我哋做少少刺激啲嘅動作好冇？
好，咁就嚟㗎咯喎。係咪有少少失重？會唔會驚？少少，我教你點做下，好冇？嗱，你向後拉，向後拉，快啲唔緊要，向前推，推嘅時候慢啲，係啦。係咪有感覺？係。自己做係咪就冇咁驚？咁你再嚟過好冇？再向後拉。急轉彎。向前推。嗱，推慢啲，感覺就冇咁明顯，係咪？好，我哋再嚟一個，向後拉。係啊，拉開拉快啲，向前推。係啦，推要推住下，保持住佢推落去，係啦 ，OK。我再帶你做一個大啲嘅好冇？做一個大啲，我哋就準備翻去啦。OK。係咪有少少離心力嗰個感覺係咪？係。好，咁我哋就準備翻去好冇？我再做多個，我哋就翻去啦吓。做個大啲嘅。203兩落地滑回。203跑到19可以落地。19可以落地，203。好，我哋向左轉。望住出邊對面有條河，見唔見到？我哋轉過嚟對住一條河過去就 OK 啦嚇。好，慢慢回翻正，手向右回翻正。OK。咁記唔記得我哋啱啱喺邊度起飛？揾下我哋跑道喺邊度？嗰度。喺前面再向前少少，右邊少少，見唔見到？有一片綠色嘅河隔離，河嘅左手邊有一片綠色嘅，中間包住一條白色長條嘅，嗰個就係我哋跑道，好冇？我手指嘅方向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我哋呢，就依家就要先向前飛先，卡好我哋嘅轉彎半徑轉過嚟就啱啱好對住跑道，好冇？咁我哋就可以翻去噶啦。129投離跑道申請4號位。好，慢慢向左轉。4號位129。睇住條跑道啦，我哋睇住個飛機同跑道嘅關係啦嚇，我哋隨時加減坡度嘅。好，嗱，依家跑道就喺我哋嘅正前方啦，係咪？趌高見到啦，係咪？咁我哋點樣判斷我哋可唔可以翻到跑道呢？有兩個關鍵點嘅，第一個呢，就要坐喺跑道嘅中線上面啦，第二個有條斑馬線嘅，我哋就要對咗條斑馬線落去，嗰係我哋嘅標準點下，慢慢對住個斑馬線，慢慢落去就 OK 啦。125跟正3號位。可以3號位。我哋慢慢嗱，見到我哋高度慢慢下降緊啦，離地面越嚟越近啦啊！嗱，見到今日嘅河係咪有少少黃嘅水？因為呢兩日咧，前兩日咧大雨啦。Bravo 拐動4周秒，請示飛幾個大起落，可以嗎？可以。好的，那拐動4周秒，請示滑出。可以滑出，查理跑道外等。可以滑出，查理跑道外等，拐動4周秒。跑道Bravo 到後等。Bravo 到後等，拐動4周秒。好啊。開224。慢慢係咪？跑道就我哋正前方啦。拐動4周秒。我哋慢慢就翻到跑道中間啦嚇。慢慢。我哋接地。OK。好，落到嚟就支桿就基本上唔需要用啦嚇，就基本上就控手靠腳嘅嚟，我哋就輕輕扶住佢，等佢可以保持唔好俾啲風啊或者震動佢亂啷就得。
OK 啊，你马上出来脱离了，我先结束我通过2号位和机库了。可以。谢谢四位，连接。拐动4周没有向前滑，查理跑到外等。向前滑，查理跑到外等，拐动4周没有。